因為呢樣嘢係每一個男性都有嘅，都會出現嘅。其實佢係一個自然現象，一個老化，我哋人生必經嘅一個階段，即係等於我頭髮會變白，我老花一樣嘅，係啦。咁你要明白啦，前列腺即係一個每一個男性嘅一個好重要嘅生殖器官嚟嘅，佢個作用係一啲分泌一啲酵素稀釋精液，令我哋精蟲喺裏邊游得順啲。咁所以令到我哋即係容易受精，咁我哋人類先會存在。如果唔係，我哋滅亡咗噶啦。OK，咁問題就係我哋男性有前列腺啦，同一時間亦都有男性荷爾蒙嘅。我哋男性荷爾蒙其實係刺激到我哋前列腺裏邊嘅細胞增生，即係佢個數量增加咗。咁前列腺本身增生咧係一個自然現象，但係佢增生咗個細胞咧就會令到個體積變大。咁就所以會令到前列腺肥大，咁所以個基本就係個前列腺增生先嘅。咁 so that 令到佢個體積變大咗啦，咁就變咗前列腺肥大。咁個問題就嚟啦，因為我哋個尿管，即係我哋排尿啊，我哋小便嘅地方咧，其實有部分咧係我哋前列腺嘅部分嚟嘅。咁如果當我哋前列腺增生導致肥大嘅時候咧，其實有機會就壓住我哋嘅尿管，就令到我哋小便唔好咯，咁樣。嗱，增生就係每個男性都有噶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問題就係唔係每一個增生都會導致到佢好肥大，係啦。亦都有趣嘅地方就係唔係每一個肥大咧都會導致小便唔好嘅。有啲情況就係我哋個前列腺唔係特別肥大，但係我哋小便好差。相反，我哋有時我哋前列腺好肥大，但係我哋小便冇問題嘅，係啊。咁因為要視乎翻佢究竟肥大或者增生嗰一 part 咧，係咪好有效咁壓住個尿管啊？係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唔可以好籠統咁就話，你上一年紀前列腺肥大咗啦，你一定係小便唔好啦。又或者你屙得好喎，你個前列腺一定冇問題啦，咁樣一定冇大啦咁樣。咁我哋要搞清楚呢幾樣嘢咯。我哋有陣時我都會見過甚至乎有醫生會話你個前列腺好巨型喎，好肥大喎，你一定屙小便好差啦咁樣。咁呢樣嘢唔係一個必然嚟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哋要搞清楚咯。咁但係當然，如果你譬如小便唔好，我哋都證實咗前列腺係肥大啦，佢嗰個 size 有幾大咧，就幾決定我哋用邊一個治療方法啦。因為唔同大細嘅前列腺嘅治療方法係好大嘅出入嘅，咁樣係啦。